你好，歡迎嚟到半盞嘅冥想房間。喺呢一度，你會通過一個簡短嘅想象力冥想，等你緊繃嘅神經得到放鬆。而家揾到一個可以令到你覺得舒服嘅地方，將你嘅身體調整到最舒服嘅姿勢，慢慢咁樣眯埋你對眼，然之後嘗試做幾次深呼吸。我哋嘅深呼吸係盡量咁樣吸氣，等啲空氣進入我哋嘅鼻腔之後，慢慢咁樣下沉到去腹部嗰度，慢慢嚟。吸入足夠嘅空氣之後，唔需要閉氣，自然慢慢咁樣呼出嚟就可以啦。每一個人都按照自己嘅節奏，呢一個唔係一個比賽，呢度係屬於你嘅時空，你可以完全按照你自己嘅內心，自由放鬆咁樣呼吸。今日我哋嚟到一片沙灘，你見到銀白色嘅細沙喺陽光底下映照出你最鍾意嘅顏色，淺淺嘅色彩你好鍾意，你並唔覺得陽光好刺眼。你慢慢咁樣做住深呼吸，吸氣嘅時候，將你個膊頭嘅疲勞、頭頂嘅緊張聚集起身，而當你呼氣嘅時候，就將呢一切通通咁樣呼晒出去。關注你身體嘅部位，想象你依家喺一片美麗嘅沙灘度，就咁樣均勻咁吸氣、呼氣，你感覺到你個腳底係暖暖嘅，太陽曬過個大地，俾你感覺到有少少溫熱。你慢慢咁樣喺沙灘度散住步，海邊上有一啲礁石，就好似點綴咗呢個沙灘咁，而遠處就係一望無際嘅大海。今日嘅大海好平靜，就好似你嘅心情一樣。你可以感受到自己喺度撫摸緊你自己嘅內心。踩喺沙灘上邊，你感覺到軟軟地。你好細心咁樣感受一下沙堆嘅形狀，啲沙粒嘅顆粒感。腳上嘅沙，你只要輕輕咁樣拍一拍，就全部落晒地度，唔會對你造成困擾。海風輕輕咁樣吹過你塊面，你聞到海洋嗰陣淡淡嘅鹹味，空氣反而出乎意料咁樣清新。你繼續自然咁樣一呼一吸，一呼一吸。海風冇將啲悶熱同埋潮濕嘅感覺帶俾你，你反而覺得好清爽。海洋嘅聲音一直喺你耳邊環繞，有節奏咁樣。你聽住海洋嘅此起彼伏，你感覺到佢帶俾你無限嘅能量，然之後又將啲不愉快通通帶走。你行喺海水邊，你有冇想感受一下海水沖過你腳背嘅感覺啊？會係一種點樣嘅感覺呢？係有啲冰涼啊，定係有啲溫暖啊？
你會唔會踎低落嚟，用你嘅手指喺海水沖過個沙嗰度寫嘢啊？你寫咗啲乜嘢呢？係對自己嘅祝福，定係對生活嘅期盼？你好好感受一下手指尖掂到啲沙粒嘅感覺。你見到旁邊有啲貝殼，你伸手執咗起身，佢係點樣嘅呢？係圓圓地，定係好似把扇咁樣，定係一個大大嘅鸚鵡螺啊？你仔細咁觀察貝殼嘅紋路，用手指喺呢啲紋路度慢慢咁樣描繪起身。佢好靚，你亦都好鍾意。呼吸聲隨住海浪聲，佢哋就好似演奏緊你最鍾意嘅旋律。你將啲貝殼拎咗喺手度，而佢亦都響起咗聲，就好似大海喺度唱歌咁樣。慢慢，我哋將思維拉返去我哋嘅身體度，活動一下我哋嘅手指，然之後到手腕，活動一下我哋嘅腳趾，然之後到我哋嘅腳腕，慢慢將我哋嘅手伸直，好似畫一個細細嘅圓咁樣轉動幾下，同時話畀我哋聽，做3個深呼吸之後醒返。每次冥想嘅最後，我都會做一個喚醒嘅動作。如果即刻活動起身，我哋就會有一種昏昏欲睡嘅感覺。所以如果喺日常時間入邊想做冥想嘅話，我都建議最後做一個喚醒嘅動作。好啦，今日嘅冥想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祝你生活平和愉悅。